喺中國神話傳說裏邊，遠古時代天同地根本係混埋一堆，藏喺一隻渾濁嘅大蛋裏邊。經過好多年，呢隻蛋裏邊起咗變化喎。盤古出世之後，蛋裏邊渾濁嘅陰氣就下沉變成地，清晰嘅陽氣就上升變成天，於是天同地就形成啦。不過仲有啲問題喎，個天咁矮嘅，好啦，等我托高佢先得。以後天每日加高一丈，地每日加厚一丈，盤古亦每天生長一丈。經過咗18000年，個天終於安定落嚟啦。呢個世界一啲生氣都冇啊，太寂寞啦！我要將我嘅一切奉獻出嚟，令到呢個世界更多姿多彩，到處充滿生氣先係得。盤古閉上雙眼，兩眼形成日月，右手落入東方，形成清脆嘅東嶽；左手落入西方，形成險峻嘅西嶽；右腳落入南方，形成秀美嘅南嶽；左腳落入北方，形成巍峨嘅北嶽。就係咁，盤古就變成大地嘅一部分，造成我哋而家所在嘅世界啦。盤古真係偉大啊！用自己嘅身體創造出天地。開天闢地嘅意思就係指自古以嚟第一次咁解。記得關注再走哦。